最近有人問我一個好得意嘅問題，佢話田生，你覺得賺100萬容易定係攞100張選票容易？呢啲選票唔係小圈子喎，唔係識人嗰啲啊，係三唔識七嗰啲喎。Okay. 我諗都唔諗同佢講賺100萬容易啲。跟住我同佢講，賺1億容易啲咧，定係攞1萬張選票容易咧？更加係賺1億容易啲。咁即係話俾你聽咧，選舉好得意嘅，選舉係平衡各方嘅利益。你商界咧，你係單元追求一樣嘢叫盈利，係咪？其實某程度上係簡單好多。你做任何生意，你總之增長盈利，你諗盡方法得㗎。係一個黑與白，好簡單嘅一個概念。去到社會責任政治咧，你要擺平個個唔同嘅利益，嗰度咧就冇一本天書，亦都冇黑字白字話有個答案嘅。最低工資你話低，有人開心，有人唔開心；你話高，有人開心，有人唔開心。你唔同賺錢多一定有好過賺錢少嘅。如果你作為一個股東，咁所以咧喺社會問題上、社會責任上咧，商界人士係好多嘢學，成個思維係唔同。但係咧，而家香港我覺得開始有股反商情緒，我係好關注。我細嘅時候咧，老豆、阿爸、阿媽同我講：你做一個出色嘅商人，我引以為榮。今日咧，好似咧你賺錢越多越俾人鬧。其實就係香港咁搞落去咧，好大問題。咁點解會形成咁咧？就係我覺得其實我哋商界唔熱衷政治。商界人士就掛住自己生涯方面賺錢，從來唔去政治，從來唔去面對傳媒，唔去公眾。同埋咧，佢唔夠多去睇僱員嘅利益，僱員喎，係嘛？咁我覺得一個成熟嘅經濟體系咧，嗰啲老闆、啲僱主一定要開始去睇埋僱員嘅利益先得。我唔係因為我今日直選去諗呢樣嘢，我係有感而發。就算我唔參選咧，我都覺得咧唔好搞到咁拉到咁平衡分化，係嘛？即係話你盲目追求攣多1蚊，係嘛？壓嗰班人時間長成長遠計咧，其實一間公司都唔會好成功。歐洲有啲公司好早放工嘅啫嘛，北歐嗰啲好早天黑嘅啫嘛，佢啲工時唔耐㗎，啲人又好有創意。即係其實如果你員工福利好咧，嗰啲人嘅生產力提升，到頭來幫助公司。我哋香港有少少係廠家嘅心態，捏，但係呢個心態要改嘅，慢慢改嘅。如果你啲員工係一個唔同嘅睇法，係咪？你唔好捏到太盡嘅話咧，佢哋會有創意俾你，嗰啲創意啊，即係嗰個價值係不可估計。